喂，大家好，又係我啦。咁咧，如果你睇我上一次條片嘅話咧，咁啊同大家講咗個扭蛋03嘅車仔啦。咁咧，今次咧就話會講魔進嘅。咁咧就我唔想分開咁多次嚟拍啊。咁所以咧就一次過講晒面前嘅兩樣嘢啦。咁咧就係魔進嘅咁嘅槍啦，同埋跟佢先玩得到嘅嗰一 set DX 車仔嘅。咁咧即係雖然啊。面前擺出嚟咧就有兩樣嘢，咁但係你都知走唔甩 drive 條腰帶係會出翻嚟噶啦。咁啊唔講 drive 腰帶住先啦，咁啊講咗面前 DX 嘅嘢先。咁咧係非常非常之細嘅。咁啊我相信我隻手嘅大細同大家隻手嘅大細都係差唔多嘅啫。咁即係有幾大咧？咁攞翻 drive 條帶出嚟啦。其實咧就同 drive 條帶差唔多咁大啫。咁即係幾大咧？咁啊都係唔知幾大，攞埋我部電話出嚟啦，好冇？一部 Note 3大少少咁樣啦。咁咧就跟呢一 set 嘅 DX 咧，就有一架嘅車仔㗎。咁呢架係蝙蝠嚟嘅。咁我哋睇下架車先。咁咧，比魔進嘅車咧，就係非常非常之輕嘅。咁咧，真係輕到咧，會得個殼咁嘅啫。咁啊，因為佢唔需要扭啦，佢唔似得 drive 嗰啲車咁啊，要扭啊。就算即係我唔計 DX 裏邊嘅彈弓啦，咁就算係普通呢一啲嘅食玩或者扭蛋車咧，其實都係重過魔進嘅車嘅。咁啊，睇完架車咧，就睇翻把槍啦。咁咧，呢個開機咧就係收埋呢度嘅。咁好明顯聽到佢講咩啦 ？Break your body 啦。咁啊，佢個 setting 咧，其實咧就同 drive 嗰隻手環咧，就差不多嘅。拎翻出嚟先。咁咧都係一樣係3粒的啦，跟住上邊呢度有一粒啦。咁呢個都係有嘅。咁跟住咧唔同嘅地方咧就係 drive 咧，佢係架車要泊前係咪？佢架車泊前咧就頂到收埋喺下邊個粒掣啦。咁但係呢一個槍咧就係直接將架車插入去嘅啫嘛。咁所以咧。佢個掣咧就係呢度嚟嘅，呢度銀色呢粒。咁咧，即係譬如啦，我而家要變身咁樣啦，咁咧就係咁樣噶嘛。咁咧頭先嗰個就係其中個聲啦。咁咧你再撳咧，其實都係一樣嘅。咁咧呢嚿嘢就係咁嘅啫。咁點先會有唔同咧？就係將架車擺入去啦。咁咧呢架車咧係真係超輕嘅。
咧呢個係蝙蝠啦，咁所以講 bad 啦。咁啊頭先咧其實有啲蝙蝠聲嘅，咁啊再聽過啦。咁咧拎翻架車出嚟就要撳實呢粒掣嘅。再嚟過啊！咁咧我應該聽到有啲蝙蝠聲喺度叫緊啦頭先。咁咧你再撳掣咧，都係有啲蝙蝠嘅叫聲嘅。其實係幾架車都係唔同聲嘅，咁但係差不多啲聲都係，咁啊難分少少啊。咁我哋出呢個 Executions 啊。咁而家呢個咧就係待機聲嚟嘅，咁我一定要撳掣先至有聲嘅。咁但係頭先如果冇車嘅話咧，係咁撳佢嘅話咧，就係變身個聲嚟嘅。咁咧就頭先嗰啲聲嚟㗎，嗰啲係再嚟一次。咁咧呢一個嘅魔盡咧，其實就係咁嘅啫。咁但係即係對比之下咧，咁如果咁淨係你買翻嚟，如果你一架車仔都冇嘅話咧，咁好似有啲無謂啊。咁咧買翻嚟嘅原因咧，就係因為 Drive 嗰啲車我會齊嘅，咁所以咧就我覺得呢把嘢 OK 嘅。咁但係魔盡啲車我唔會買齊㗎。我唔會買齊佢嗰啲車㗎。咁咧就開埋另外個聲，咁啊聽埋啲聲，係超輕㗎佢啲車。咁啊有隻蜘蛛喺度啦，見到。咁啊呢個係啲腳咁樣啦，呢個蜘蛛角應該係個頭嚟嘅呢個。真係好輕㗎。咁咧呢條咧蛇嚟嘅。但我覺得唔知點解，我覺得佢個外形有啲似隻狗，似隻惡死啲嘅狗嘢。咁咧就將佢擺埋落去啦。咁啊，你見到3架啦。咁咧將佢塞埋落去玩埋先。咁咧玩隻蜘蛛先啊。咁頭先嗰啲咧就係所謂嘅 spider 嘅聲嚟嘅。
咁咧就整埋條蛇落去，我完全真係唔覺得係條潮蛇。咁咧，哎呀，咁咧我會將呢3架車咧放落去 drive 條帶度嘅。咁啊，後邊你見到個 drive 嗰啲車咧，我遲啲先會放翻落去魔進度嘅。咁我會而家整咗個 drive 條帶先。咁啊，你知肯定係出 error 噶啦。我純粹整一整落去嘅啫，因為咧一定出 error 嘅，係玩唔到啊，對應唔到噶。咁咧就係咁嘅，咁我都話一定得噶啦。咁咧今次咧就係咁先啦。咁啊講一講先，喺個盒後邊寫咧，就話呢2架車咧係可以放得入去條帶度嘅。咁啊我冇3段變形啦，咁我唔知係點啦。咁咧但係佢就話可以放得落去腰帶嘅。咁但係頭先你見完我玩完嗰樣嘢，咁你知道到底得定唔得啦嚇？佢又唔可以話佢冇聲嘅，有聲，不過全部都係一樣聲。咁啊，你知仲要一樣聲，你知佢講咩㗎啦？咁咧就話咧遲啲咧就會有呢個應該係扭蛋同埋食玩都應該會有嘅。咁咧今次咧就係咁啦。咁咧下一次咧就會將 drive 嘅車仔咧放落去呢一個魔進度啦。咁咧今次咁啊，下次見啦，拜拜。